嗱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呢個咖喱角啦。咁我材料都好簡單嘅，呢度咧就有20g嘅青豆粒啦，跟住我就有300g嘅豬絞肉啦，100g嘅洋葱，我就將佢切粒再剁碎。跟住呢啲係咩嚟㗎？就係薯仔絲，我就係將咧200g嘅薯仔，嗱我重量係全部計去咗皮㗎，去咗皮之後咧200g，我將佢刨幼絲。咁呢啲就係我材料啦。另外我有春卷皮。咁首先咧，第一樣咧我就攪勻晒材料先咯喎。嗱，將啲碎豬肉、洋葱碎，同埋咧呢個薯仔絲咧擺晒。跟住咧，我就攪勻佢啦。撳一撳啲豬絞肉啦，等佢易啲攪勻。嗱，咁我咧就係咁攪埋佢一堆啦，撈得勻啦。咁啊落埋青豆粒，再攪攪佢，咁就唔使咁大力撳佢咯喎。嗱，咁撥下佢得啦。我就會落夠半茶匙，因為啲料都係比較多啦。跟住糖啦，就落1茶匙。嗱，另外咧，我會加呢個白胡椒粉1/8茶匙。跟住咧，仲有蒜粉啦，蒜粉就半茶匙。跟住咧，就呢個沙薑粉，又係半茶匙。好啦，到我哋嘅主角出場啦！就係咖喱粉啦，話明係咖喱角㗎嘛。嗱，咖喱粉就要落多啲啦，所以就落夠2茶匙。呢個係超市買嘅印度咖喱粉。好啦，我仲會加隻桔汁，桔汁加少少去調下味，1/4茶匙。落少少生抽，落1茶匙得啦，因為好夠味啦。1茶匙嘅米酒，1個半，叻啦。同埋咧1茶匙麻油，1茶匙蠔油，生粉就落半湯匙。好啦，落齊我哋嘅調味料咧，又係要攪勻佢咯喎。嗱，將佢啲調味料撈勻晒啦，係咁撈，所以撈一個長啲嘅時間。嗱，咁搞夠3分鐘咯喎，我覺得佢都好勻勻啦。咁我而家執嘢，一陣間就開始包啦。嗱，咁我咧就已經包咗1碟㗎啦，而家我繼續包第2碟咯喎。咁喺咧落擺葱卷之前咧，撒少少生粉喺個碟度，因為佢都會有啲黐㗎嚇。落啲生粉落去，等佢唔好黐住啦。
然後咧就攞塊春卷皮。嗱，我呢個係6寸乘6寸嘅春卷皮。攞咗一塊之後咧就對折。對折咧變咗有2個長方形咯喎，咁就剪開佢啦。嗱，剪咗之後咧就攞半湯匙嘅餡，擺喺度。嗱，擺咧就唔好擺到最問嗰個左邊，左邊咧留翻少少位，留翻半公分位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要掃蛋液啦。嗱，蛋液就咁掃，掃呢條邊一路掃，同埋上邊一路掃過去。嗱，掃咗之後咧就摺啦。咁樣摺過去三角形咁，呢度連住啦，咁冚埋咯喎。跟住又摺過去，嗱就喺個邊度又連住啦。好啦，到最後啦，啲餡你可以撳下佢平啲都得。最後咧，就下邊同埋右邊嗰個邊都掃一掃，跟住咧冚佢埋去連住。咁就一個好好嘅咖喱角啦。嗱，咁我餡料咧，後尾總共包咗成68隻喎。咁我食唔晒咁多，咁我就冰咁啲先。我就打算炸28隻食。咁到我想再食就再拎出嚟。咁我已經咧炸咗一啲㗎啦。嗱，至於鑊油咧，我就用大火熱鑊，就熱到佢咧個筷子起泡啦。咁我咧就轉中火，轉咗中火咧就擺嗰啲嘅咖喱角落去咯喎，咁炸到佢兩面金黃，因為咖喱角比較細隻啦薄啦，咁一隻鑊咧分零2分鐘就得㗎啦。咁你炸咗1分鐘到就可以反下佢啦。咁再炸多一陣，咁啊可以拎出嚟，兩面都金黃啦。咁我撈佢出嚟咯喎。嗱，我就繼續做埋其他嗰幾隻啦。嗱，咁呢個唔係咁難做，咁又細細隻，怕肥又可以食少啲啦。咁大家不妨試下。